喂，大家好，咁今日嚟到咧就係第4日，咁啊第4日咧就係我正式要拍攝今次嘅即係叫做宣傳片啦，咁希望咧順順利利，咁其實我而家咧已經係執好晒嘢啦，咁所以咧咁就啱食早餐，但係因為太緊張啦，咁所以咧就係咯，咁冇拍到早餐俾大家，咁但係其實幾日啲早餐都係差唔多，咁唔緊要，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出發咧，落樓下咧就上巴士咧，就會去呢個 studio， 即係尋日我哋去睇呢個 studio 咧，就做今日嘅拍攝啦，咁我哋就出發啦。咁去到 studio 第一個動作啦，當然係將我用嘅2部 Z8 咧，就個 setting 咧就對翻佢啦，亦都啦裝喺肩部啦，咁試位啦，咁唔同焦距嘅鏡咧都要即係都會用下，咁所以咧都要試一試咧啲效果嘅感覺。咁好似呢個舞台嘅場景啦，咁始終因為要同燈光師嗰邊夾啦，咁因為除咗我哋本身有個設計圖俾佢哋，即係要點樣做之外咧，咁後嚟去到現場咧都要測光啦，咁另外咧就睇下啲色溫啦，或者係顯色性問題啦，有冇令到嗰個畫面有影響啦，咁亦都要咧請呢個 dancer 埋去咧試一試個透視感啦、感覺啦、企位啦，咁呢個都係我哋shooting 前咧準備嘅嘢。咁要試清楚咧，令到咧成個嘅shooting 咧都係順暢啲嘅。咁去到另一個場景啦，咁就係咧呢個貨櫃嗰個位啊。咁呢個位咧其實本身咧就係個 studio 嘅入口嚟嘅。咁因為咧即係我覺得都幾靚啊，所以咧就叫個 studio 咧幫我改裝一下，咁令到佢咧就係好似一個咧即係貨櫃嘅場景啊。應該咁講，佢本身真係一個貨櫃嚟嘅。咁所以咧就都係幾用到佢本身嗰個 studio 嘅資源啦。咁佢哋喺當地嘅即係嘅 studio 嘅人士咧，即係都話即係原來呢度都可以咁樣玩。即係諗住，即係都本身都冇即係出入啦，咁可能冇諗過咧呢個位可以咁樣玩法，咁亦都係我覺得咧好適合今次嘅拍攝嘅，尤其是咧一啲 MV 嘅感覺啦，同埋咧即係當我用一啲 Y 鏡嘅時候咧，就可以做到一啲咧透視嘅拉扯感啦，咁有啲 feel 嘅，咁我都幾中意嘅場景。咁我咧雖然就唔使好似即係 dancer 咁樣跳得咁勁啦，咁但係咧揸住 gimbal 拍跳舞咧一樣要係跳翻咁上下，喐翻咁上下，咁咁樣先可以跟到佢嘅節奏啊嘛。亦都係喺拍完之後咧，需要同佢哋咧睇 playback 啦，亦都討論下啦啲動作啦、細節位有冇需要修改嘅。咁亦都係啦，即係因為呢個係相機啦，一部 Z8 嘅相機，咁所以咧係需要咧影埋相嘅。咁除咗咧拍咗有 video 之外咧，亦都有影相嘅。咁如果你問我啦，即係有咩技巧啦，即係拍跳舞啦，或者影跳舞啦，咁我覺得最緊要就係咧，即係你要感受個音樂同埋 dancer 嗰個節奏啦，一齊去咧，即係快慢要收放自如啦。咁譬如佢做緊一啲咧，即係譬如過場嘅音樂啦，未去到副歌又或者係做緊啲慢少少嘅 mood 嘅動作嘅時候咧，咁你就要同步係慢啦。咁去到一啲入副歌啊、入歌位啊，又或者一啲快嘅節奏嘅時候咧，你要係同步咧，同佢哋一齊去感受個音樂咧。咁樣個效果出嚟咧就會比較好啲嘅。咁當拍完嗰個場景之後咧，就翻嚟咧呢個場景啦。咁當然啦，就即刻咧要試一試咧，即係一個大家嘅感覺啦。咁亦都係個舞蹈啦。咁大家個鏡頭嘅感覺啦，亦都大家會要試一試啦。咁OK 啦，就即刻嚟料要拍噶啦。咁當然就係咧，即係如果我哋即係入咗狀態之後咧，其實通常我就會咧就建議影相先嘅。咁始終因為咧，即係如果跳舞啦，即係如果即係譬如熱啦，或者係啲妝咧頭啊嗰啲散咗咧，咁就要需要時間整理咁先至可以影得相嘅，因為始終因為影相係 still 啦，咁因為佢係一個靜止嘅畫面，咁如果有任何嘅即係甩漏咧，其實都好容易好清楚睇到嘅。咁至於 video 方面咧就好啲嘅，因為點解咧？有冇 video 會喐咧？咁就係咧佢一路喐緊跳緊咧，咁其實佢有啲啲頭髮啊或者啲妝啊都未係好嚴重嘅問題。咁當然啦，即係呢啲如果大家好嚴重或者睇得出係即係要執佢嘅話咧，其實都要
時間去執嘅。咁所以咧，如果係譬如大家已經係熱咗身啦，咁通常咧我就會係影咗相先，咁就會比較咧係好啲嘅。咁啊好影完相咧，咁就會係咧正式嚟料啦，要跳噶啦。咁啊通常咧會叫佢會跳幾次啦，亦都大家搞一夾唔同嘅動作啦。咁亦都我都會咧，即係無論係 wide shot 啦、tight shot 啦、middle 啦，咁有啲close up 咧都會需要補翻嘅，因為咧喺個剪接上面咧，即係唔係一個淨係單一咧一支鏡頭就可以做晒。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有啲 style 咧係會係一支鏡頭做得晒嘅。咁但係咧，即係如果我想豐富啲嘅畫面，亦都可以用多啲唔同嘅焦距去表達嘅時候咧，咁我就會咧即係建議咧，就係會係有唔同嘅即係鏡頭啦，亦都會係咧即係叫佢有啲群體嘅動作啦，有啲係即係單一 solo 嘅動作，咁啊會係比較豐富啲。咁其實3位 dancer 啦都非常之專業啦，即係其實我好多時我想要啲乜嘢咧，同我哋講聲咧，係已經做得到。咁有陣時咧，佢哋有陣時要求咧，仲會再做多次咧，希望再有個好啲嘅表現添。咁啊，真係多謝佢哋咧，即係咁努力啊！咁啊，今日咧咁就所有嘅 shooting 啊，今日嘅 shooting 係完晒啦。咁啊聽日咧其實仲有咧2個先咧喺呢個位置嘅。咁啊應該聽日就希望都順利啦。咁啊好似會唔好似今日咧有啲小狀況，咁但係咧其實都解決到嘅。不過咧就希望聽日再順利啲，我哋咧做埋呢個先佢。咁我哋就差唔多等埋就執嘢翻酒店啦。好，我哋再見。咁咧就嚟到第5日啦，咁啊就係清晨啦，6點零鐘咁啊起咗身，咁亦都係咧不過提一提呢支咧係一支即係佢哋當地嘅一啲 zero 嘅可樂啊，咁所以咧就都試咗試。咁啊好早起身，咁就咧就係要準備咧就出發咧去個 studio 度咧就拍埋今日剩低落嚟需要拍嘅 shot 啦。咁因為尋日咧就係因為未拍晒啦，咁啊我哋需要咧即係今日咧就再過去咧就再拍多日嘅。咁而今日嘅場景咧，都係利用翻個 studio 本身有嘅嘢啦，咁啊可以咧搭少啲景啦，咁啊成本我覺得低啲啦，咁亦都係可以做到我想要個效果嘅。咁啊當然啦，就要試下個新功能，咁啊柔化肌膚咁啊。開頭咧其實我自己本身咧就麻麻地呢啲前期做嘅嘢，咁啊有需要後期做嘅，咁但係發覺咧試用完之後咧就都真係幾好用，咁所以咧都有用到咧呢個功能咧去拍今次呢條片嘅。咁呢個嘅場景咧，其實咧我分咗2個唔同嘅燈光啦，一個燈光咧就比較係齋色啲嘅，即係淨係咧即係想掂暗啲啦。咁然後咧就表達到咧佢開始一個練習舞蹈嘅一個心情。咁另外咧咁之後咧都有唔同嘅燈光去表達嗰個唔同嘅舞蹈嘅。咁所以咧第一個場景就係咧一個比較單調少少啦，係好似佢即係比較清瀝啲嘅，啱啱開始跳舞嘅一個 dancer 嘅一個感覺。咁始終咧拍呢啲嘅舞蹈啦，咁好彩即係有dancer 啦，同埋工作人員咧就幫手啦。咁同埋咧可以睇 playback 係好緊要嘅。咁點解要睇 playback 咧？就係咧我哋拍完之後咧，有啲動作可能喺鏡頭呈現上面咧未夠啦，或者係再想加強啲嘅話咧，dancer 咧係需要咧睇一啲 playback 咧，睇下嗰個鏡頭嘅感覺咧，而再即刻作出修正嘅。咁呢樣嘢咧都係我哋即係作為一個拍攝者啦，同埋咧 dancer 咧一定要咧緊密嘅溝通咧，先至可以做到咁嘅效果。咁跟住咧，我就會試下啲瘋狂少少嘅嘢啦。咁我見到 set 8啊，比我想象中咧對焦更加強勁，咁就咧想用支咧即係 1.2 光圈全開去拍跳舞。因為之前咧用嗰支咧就係24 1.8啦，全開光圈咧都係追得好鬼快，咁所以就試下想全開 1.2 試下。咁亦都係啦，大家咧即係無論係即係我哋香港團隊啦，又或者外國嘅團隊啦，即係杜拜嗱，我哋隔離咧有個即係戴太陽眼鏡嗰個咧係杜拜一個比較出名嘅 MV 同廣告導演嚟。咁我亦都同時一個音樂人啦，咁佢同我咧都有傾過啦，咁啊其實佢見到咧24mm 嘅 1.8 全開光圈咧已經好震驚，佢問咗我再三確認咧，我係唔係一個全開光圈嘅拍攝嚟嘅？咁我話係全開光圈，佢話真係好犀利。咁啊佢哋咧一般咧都係用開即係好多唔同嘅牌子嘅電影機啦，又或者係即係一啲即係 focus puller 需要幫佢人手跟焦嘅情況啦。咁佢話基本上人手跟焦咧冇乜可能咧，好似依家呢部
4:8咁樣嘅跟焦方法咁去拍噶啦。咁亦都係咧話全開1.2光圈咧係近乎係冇可能嘅。咁所以咧即係佢都話咧即係喺呢個嘅準程度下邊咧，絕對係覺得呢部機係非常之犀利。咁亦都係問我咧點解個色咧直出嚟咧都係咁靚？咁我都話俾佢聽，有啲Nikon咧其實需要一啲特別嘅即係 setting 又唔特別嘅，即係我自己有一套 formula 啦。咁就係咧我中意 video 嘅時候咧就係用呢個人像模式，咁就再加 de-lighting 咧就去做嘅。咁啊亦都影相咧咁冇所謂啦，影相咧就可以用 RAW 啊，或者係你可以用其實你中意嘅 picture profile 啦去影相啦。咁但係拍片咧，我自己本身係中意咧即係人像模式，咁再加咧 de-lighting 嘅適合 de-lighting 咧就去呈現嗰個效果。咁之後翻去再後製咧，咁我就會慳好多嘅時間噶啦。咁亦都係咧，即係成件事咧，即係流程就會快咗。咁係啦，經過啦影相啦，即係又要影相，跟住又要拍片，跟住再係啦，再換咗衫啊，又再嚟過之後咧，咁我又換咗一個 setting 試下嘅。咁就係咧，我今次咧，因為想有啲動作咧，係想要雙手做啦，咁令呢個靈活多少少嘅情況咧，咁就係即係多咗啲上下嘅喐動啦，同埋咧需要一啲前後喐動嘅嘢，咁就想咧嗰個平衡感咧好啲咧，就用一個雙手嘅手柄嘅方法。咁咧到杜拜嘅時候，團隊一齊睇嘅時候咧，佢都話其實亦都有啲手柄咧，即係咁樣用都幾好。咁話Nikon其實出一啲咁嘅手柄咧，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啊，亦都咧，大家咧即係睇 playback 咧，就覺得啦，真係幾好啊！尤其是咧嗰個嘅人像嗰個皮膚啊，執皮膚即刻執出嚟嘅效果咧，我哋有試過開同刪咧做一個對比咧。咁之前大家都有睇過啦。咁其實一睇咧就大家都覺得哇，即刻做到出嚟，而且咧係即係喺4K 啦，即係我哋當時係拍50格啦。咁之下咧，其實可以即刻有嗰個效果顯示咧，係真係非常之好嘅。咁其實咧，其實好快咧，話咁快去到差唔多最後一個場景啦。咁最後一個場景咧，之前都有其他片講過咧，就係咧，我揾咗一個咧，即係佢哋係休息嘅地方啦。咁我咧就咁 set 咗啲 LED 燈做氣氛燈啦，亦都上面掂咗一盞智能 X100啦。咁就做一個咧，即係上面嘅少少嘅氣氛嘅效果啦，即係個頂燈啦。咁啊，出嚟嘅效果咧，亦都似翻咧，即係我想要嘅一啲好MV 啦，講電話聽電話啦嘅感覺。咁其實咧都係咧幾得意嘅。咁啊好快咧，我哋就可以做完呢個 shot，因為咧無論燈光啦、嗰個嘅set up 啦，都係非常之流暢同埋順暢，可以做得晒啲嘢。啱啱都終於完成晒所有嘅拍攝啊，而且咧我訪問都做埋啊！真係終於搞掂晒，咁希望咧到時成品啦，無論係杜拜團隊嘅影片啦，或者我哋自己影片咧，希望大家會中意。咁你記得咧但係我諗出呢條片嘅時候，可能條片已經出咗啊。咁所以咧，如果你未睇嘅話，記得去睇啦。咁我哋一陣間咧就可能換衫啦，就換衫，可能翻酒店啦，或者係點樣再同大家傾下，講多兩句啦。咁我哋一陣見，拜拜。咁跟住咧就會到台灣嘅 Secretary 何小龜啦，咁佢咧就係咧建議就係搭咗一個屋企嘅場景咧，一個即係室內嘅場景啦。咁當地嘅團隊咧就幫佢就即晚咧，即係我拍完之後即晚開始砌啊。咁其實咧佢就唔係即刻現場砌嘅，隔離咧其實呢度有個自己私家工場幫佢揼家私啦，去砌道具啦，咁啊非常之犀利嘅。咁你睇下何小龜先生非常之憂心忡忡咁樣，咁其實都係。即係我拍之前咧，其實都係好大壓力啦。即係其實就係好似我拍 vlog 啦，或者我係現場完全係冇攞個相機出嚟拍自己嘅嘢咁滯嘅。咁所以咧，即係到結束之後咧，我先至放咗心落嚟，終於搞掂晒啦。大家好，咁係啦，咁食完飯咁就翻到嚟酒店。咁呢2日拍攝咧，其實都想同大家即係傾下偈咁樣傾啦。咁其實就好多國家啦，即係有中東啦，有新加坡啦、泰國啦，即係有台灣啦，即係有即係好多唔同嘅國家，我哋一齊去做今次呢個即係 Z8 嘅 project 啦。咁可能即係出呢條片嘅時候，其實大家都可能睇咗宣傳片啦，甚至乎係睇咗我嘅宣傳片或者人哋嘅宣傳片啦。咁唔知你覺得點？希望即係大家中意嘅，即係咁多 creator 同埋 Nikon 一齊創作出嚟嘅影片。
最終嘅結果係好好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好好啦，我好中意啦，咁同埋係我想要嘅嘢啦。咁因為其實今次係因為香港我哋團隊嘅創作或者係即係我哋一個創作，咁然後我哋一齊去諗嗰件事去，跟住然後就杜拜嗰邊要幫手安排，然後我一個人就過到嚟去做嗰件事。咁其實係好難嘅，因為第一樣嘢我哋本身即係我自己啦，英文唔好啦，即係即係大家知嘅英文唔好啦。咁其實好難去形容一啲嘅即係想法，我唯有就係靠過一啲嘅文字或者圖片去盡量表達啦。咁盡而杜拜好好地即係盡量幫我安排晒所有嘢嘅。咁呢樣嘢係困難嘅，咁亦都係可能要同唔同嘅國家團隊嘅一啲嘅合作啦，或者係一啲協調啦，叫做係啦。咁一啲有少少即係大家去夾嘅時候一啲嘅問題咧，就一定會有嘅，即係唔會話完全冇問題嘅。咁但係我哋香港人最叻係咩咧？最香港人執生㗎嘛。嗱，第一樣嘢啦，執生啦，即係我哋可以喺點樣可以用最少嘅時間或者做到最多嘅嘢，又或者係即係好似我哋即係準備啦，即係大家之前條片都講過啦。咁就係佢好似之前就係有啲裝備啦，我哋自己帶過嚟啦，即係我自己私人都帶咗好多嘅嘢過嚟，因為我哋希望有用嘅器材，有 backup 嘅器材，有 backup 嘅 backup 嘅器材，有 backup 嘅 backup 嘅器材。就算我自己啲衫啊，即係我帶過嚟嘅衫我都帶多咗，即係有全新嘅。咁希望我有陣時整污糟咗啊，有成啊，咁我自己有多套換啦。咁因為其實始終都係咁講啦，即係唔好意思咁講啫，我都要代表香港啊，行出嚟都要一個正常人啦，係咪先？大家都即係覺得啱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就係一樣嘢就係係咯，做好啲啦，比好更好啦，即係將我所有我能夠做到嘅嘢做到最好啦。咁希望即係嗰條宣傳片或者最後個成果咁大家中意啦。咁希望就係咯，再提一次就係希望你中意大家嘅創作，即係咁多團隊嘅創作都中意我嘅創作啦。咁嚟緊咧，即係我應該條片即係有一段時間，可能佢哋需要保密啦，亦都可能要做剪接啦、成啦。咁所以其實我出呢條片嘅時候咧，可能大家咧已經係即係知道晒好多嘢嘅。咁但係都唔緊要，咁純粹分享我一個感受，因為其實係咯，即係我希望我可以帶到一啲即係正面啲嘅信息俾大家聽啦，即係睇啦，同埋因為唔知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即係作為一個真正嘅使用者。我真係用嗰部機，我真係用嗰啲器材，而我覺得好用。我係想 share 俾大家知道一啲唔同，即係可能唔係淨係 Nikon 啦，即係可能有唔同嘅器材啦。其實有好多優點我哋可以發掘，唔係成日都需要究竟我要做一個點樣嘅 YouTuber， 即係純粹係我去分享俾大家聽大家睇嘅啫。咁就係咯，咁希望我而家就叫做搞掂晒啦，即係個 schedule 上面其實我搞掂啦，咁但係其實可以頭先大家睇到或者台灣可能聽日先開始拍嘅，因為佢哋有一個好靚嘅 set up 啦，咁但係又我都未睇過嘅，咁就睇下到時即係大家睇個成品啦，咁一個 wedding 嘅攝影師啦。咁另外泰國一個女攝影師幾好嘅，佢同佢即係傾下偈啦，即係又即係佢對於呢個技術啦，或者佢啲嘅相機嘅知識咧係好好咁，我都覺得幾好喎，呢個人即係唔怪得係一個即係 set creator 啦咁。然後佢嘅創作亦都係一個關籃球啦，咁即係雖然我冇去現場睇啦，亦都因為我哋好多時都係要同時間唔同嘅地方去做啦。咁但係我睇過啲同事攞翻嚟嘅相都幾好喎，即係我有個諗法有諗過咁，同埋好似其他國家，譬如好似係一個Debbie 啦 ，Debbie 佢係新加坡嗰邊嘅 secretary 啦，咁佢就咁樣幾個主題咁去影啦，影咗個今日我影完我 shooting 我行咗過去睇玩水幾得意喎，即係我都有同佢哋講啦，即係其實玩水喺香港係比較少，尤其是即係你要揾到一個地方俾你可以咁樣灑水咧，係好難嘅。咁你係錢咯，全部都係 money 係啊，咁係一個喺好多謝即係行唔係行嘅，即係唔係行嘅，即係真係
要多謝，即係 Nikon 係一個 support，就係話 support 我哋去盡量發揮嘅 creative 去幫助我哋拍攝。咁亦都當然啦，即係我哋香港人就係咁啊，即係我自己平時拍攝都係點樣用最少嘅 budget 做最多嘅嘢，咁就係我今次嘅其中一個目標咯。咁冇理由要求太多噶嘛，即係我都要有合理啊嘛，咁所以就喺按一個合理嘅要求，然後合理嘅拍攝，然後最後出嚟嘅成品，希望即係再一次希望大家中意。如果條片大家有啲咩意見咧，都唔緊要嘅，都可以同我講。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嘅 vlog 啦，亦都中意我拍出嚟嘅成品啦。咁你見到我隻眼其實都就嚟拼埋咁滯，因為其實而家咧我睇下時間先。其實我仲有啲時差嘅，因為呢度杜拜係慢4個鐘頭啊。咁即係嗱，我而家咧就係依度嘅時間係當地時間11點20分嘅11點20分，但係咧喺香港時間咧已經係3點20分，我仲要係已經經過2日體力勞動同埋用腦用得好緊要，咁有啲眼瞓，咁希望我冇講錯嘢啦，咁希望有大家中意我哋即係一路以嚟咁記錄個 vlog 啦，因為其實好多時都會用 VO， 因為真係太忙，因為喺個唔好意思，得我又再長氣少少講長少少，因為喺個拍攝之前，其實我都好難個腦去分心去拍，真係一個好拍 vlog 嘅拍 vlog，因為我好難攞住部機對住部機喺度自拍，然後講好多嘅嘢，因為我未放鬆。我個腦就係諗緊點樣呈現件事好睇啊！我個構思點樣可以實行啊？如果萬一遇到咩情況，我要點樣做啊？其實我喺度預想不停，而且用訪問我都要諗我點樣答啦。我平時其實我平時工作咁，我都要諗定份稿啊嘛。咁我哋要一個充足嘅準備，咁唔好失禮香港人啊嘛。香港人係 OK 噶嘛，係咪先？係啦。咁今日就講咗乜先？如果我真係呢一集即係大家覺得講太多嘅，咁都冇辦法，你睇咗啦，你點都睇咗撳咗入嚟噶啦。咁希望我哋聽日有個 tour 啦，出去行街啦。咁又係咯，類似係之前嗰個 tour 嘅，咁但係又去另一個地方，咁我都會去嘅。咁去輕鬆下啦，係咯。咁我去杜拜叫做杜拜行下街啦，咁去揾啲嘢影下啦。去買下啦，或者啦，唔知啊，咁諗到啲乜嘢，我聽日再同大家講啦。我而家都真係有啲眼瞓，要沖涼，因為大家見到仲係做訪問嗰套衫嘅，因為落咗去食飯又傾一陣偈咧，咁上嚟就有啲悶悶地就同大家傾下啦。咁係咯，係咁先啦。希望你中意我嘅片，希望你中意我哋做出嚟嘅成品。咁好，再見，聽日見嘅，下一集見。拜拜。I've been thinking about